大家好，我係 Jimmy Lam。咁今日咧嚟到拍呢個單位咧，係一個好特色嘅單位嚟嘅，係一個複式嘅單位。你見我坐喺個樓梯都知道啦。呢度後邊咧就上樓上嘅。咁而至於今日嚟講咧，可以用一個字形容就好熱，因為今日33度咧，一開到門咧仲冇開窗冇成咧，就坐低就即刻拍呢條片。咁我相信咧開翻冷氣、開咗窗咧，真係好舒服嘅呢個單位。咁首先介紹呢個單位咧，係本身上林嘅，咁而佢係一個特色嘅複式嘅單位。咁基本上個佈局咧，樓下咧就係飯廳、客廳啦，工人套房啦、廚房啦、客廁啦，同埋一個客房嘅。咁至於我身後邊嘅上去樓上咧，就係樓上層嘅複式啦，就有一個大嘅客房啦，同埋有一個大嘅主人套房啦，同埋有客廁啦，有一個士多房同埋一個家居室嘅。嚴格嚟講咧，喺呢度咧將佢做到4個房係絕對冇問題嘅。咁我諗先帶大家睇咗呢個單位先，然後我再唞順條氣咧，先至再去拍後邊嘅片段俾大家睇啦。呢個係上林36樓 A。飯廳、客廳啦，兩邊景嘅。呢邊咧就望溫春輝白，呢邊咧就望維多利亞海景，咁有露台咯。廚房有個工作陽台咯，工人房、工人廁、一個客廁，都有景嘅全部都。一個客房，咁總括嚟講，呢一個複式咧係一個上行複式嚟嘅。個佈局咧就係樓下飯廳、客廳、廚房、工人房、工人廁，一個客廁同埋一個客房。咁兩邊都有景㗎，呢個海景唔知180度添。咁總括樓上啦，上去樓上睇下啦。咁佢雖然係複式，但行嘅樓梯好少，係10級度嗰隻差唔多，冇轉彎嘅。咁上到上邊嘅佈局咧，就係一個客房、一個主人套房、一個家居室，同埋仲有個士多房㗎。咁呢度係樓上嘅客房啦。有埋入場位啊！呢邊去咧就係家居室啦，一個 family room。咁呢度其實都可以揀一個房啊。咁呢度仲有個士多房啦，同埋主人套房同埋個客廁。客廁啦。咁主人套房好大啊，床擺中間都可以3邊落床添。呢個維多利亞海景啦。咁有一辣嘅衣櫃啦，同埋個主人套房。整體嚟講咧，
1941尺咧都非常之好用同埋好實用嘅。個複式咧亦都唔嘥位置。咁你出返嚟個樓梯度咯。個景觀好靚嘅，望晒成個維多利亞港個山景啦。呢度望返落去銅鑼灣維園啦，望返嗰邊望返司徒拔道。